Hi，大家好，我係 Vincy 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下迎翠半島嘅3房套單位嘅。首先我哋睇下佢個內園景先啦。你見到呢度咧樓下咧直情對住個泳池啦，所以係好靚好舒服噶。咁然後我哋可以再睇下個廳。咁你見到個廳咧，佢係好大好闊落，咁可以咧擺到飯台啊，仲有好大嘅空間可以用添。跟住我哋可以再睇下房啦。首先咧，呢一個係一個細房啦，隔離咧有另外一個細房，再入嚟咧就係一個主人房，一樣都係可以望到個泳池㗎。呢都係原裝嘅裝修啦。咁另外一個係客廁。咁跟住我哋睇埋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嚟講咧，佢本身咧係有一個儲物室嘅。咁佢拆咗之後咧，就變咗令到個空間再大啲啦。